今日咧就去南山2日1夜嘅自由行，咁咧就會係住呢一間希爾頓日林酒店。咁呢間酒店咧有間大嘅浴缸嘅，咁個女女咧就已經係好開心咧，佢好中意泡浴嘅，咁喺度泡啊，好 enjoy 咁啦。咁呢間酒店咧隔離咧仲有間好靚嘅小鎮，就係呢個荷蘭小鎮。咁我哋去完呢個荷蘭小鎮之後呢，就會去呢一個南頭古城嗰度玩。呢個古城呢，就已經有好多年嘅歷史噶啦，入邊呢有小食啊，有啲好多嘅博物館。去完之後呢，我哋會去呢個 K11嘅大商場去玩。咁去呢一間希爾頓日林酒店呢，就係呢個大三站嘅 B 出口，行去呢就12分鐘。我哋今日就 hea 啦。我哋坐的士打呢個高德嚟11蚊到，咁啊嚟到呢間希爾頓日林酒店，咁房間呢就好乾淨好大嘅，咁有個浴缸啦，咁啊乾濕分離嘅，房間有個大電視啦。咁呢個窗簾咧就可以有個掣咧，可以開閂令佢變蒙同埋變清嘅。仲有個洗衣機可以洗衫啦，仲有個煮食爐啦，可以煮食嘅。咁呢一間希爾頓日林酒店呢，其實一啲好多嗰啲孕婦喺度坐月嘅嚇。咁呢個就係個健身室啦，都冇咩人喺度嘅，咁就可以一路咁跑步，一路睇住個恆溫泳池嘅。咁呢，我就喺第2日呢游咗個早水嘅，一個人都冇嚇。咁而家呢度大概係我嚟到嘅2點零鐘啦嚇，人就唔多嘅。但係早上食完早餐呢就好多人噶啦。咁呢度就係荷蘭小鎮啦。其實呢荷蘭小鎮呢，就啱啱喺我哋間酒店嘅隔離嘅啫。咁所以點解我會揀呢間酒店呢？就方便我哋呢個荷蘭小鎮，因為荷蘭小鎮呢，日同埋夜你都可以嚟呢度參觀嘅。咁日頭呢，啲人就少啲嘅，因為反而啲人中意夜晚嚟，夜晚可能啲天氣冇咁熱啦。咁呢度見到啲建築物呢都好靚嘅，咁有啲花啊喺度買，咁啲花呢10蚊5盆啊，嗰啲好鬼平。咁啊有啲寵物啊，有啲水族館啊，咁可以大家買一啲魚啦、雀仔啦都有嘅。咁仲有啲有個好大嘅公園嘅。
咁去完荷蘭小鎮呢，我就有呢、個酒店歇咗一陣間，咁啊跟住呢就行過嚟呢邊。咁行過嚟呢邊呢，其實都好近嘅啫。咁啊大概行過嚟，我諗慢慢行過嚟，大概係15分鐘到啦。咁啊嚟到呢、一個南頭古城。咁呢古城入邊呢，就好多啲嘢食啊，特色嘅嘢食啊，同埋嗰啲啲舊式嘅建築物，人都好多嘅嚇。咁就而家入去呢個古城樓啦。咁呢邊就係南門啦。咁而家我行呢，就會去入東門我出翻嚟嘅。咁出咗東門呢，其實嗰邊有間好大嘅嗰啲咩黑科技嘅中心。咁喺就喺個東門口嘅左手邊嘅啫。咁大家如果有心機睇嘢呢，其實佢有好多嗰啲咁嘅每一間咁嗰啲類似一啲咁嘅舊式嘅建築物呢，每個地方呢都有，我諗有幾十間嗰啲咁嘅建築可以參觀一啲歷史啊嚇。咁逐間睇呢，我諗睇咗成日都睇唔晒。咁我冇睇啊，我就走馬看花行條街，我就冇入去睇啲咩啲博物館啊嗰啲咁嘢啦嚇。咁有啲咩介紹以前呢度嘅文化啊、古蹟啊，咁好多間嘅嚇。咁呢條街入邊都左右都有嘅嚇，每一間都細細間咁啊，入去睇可能睇幾分鐘啊，十零分鐘慢慢睇咁出翻嚟，咁你計一計呢，都成日㗎啦嚇。
咁我只係沿住大街，佢有好橫街，有啲小巷嘅。咁呢一度呢，其實就已經係嗰個東門出口啦。咁我去完呢個南頭古鎮之後呢，咁我就直程坐的士翻嚟啊。咁坐的士翻嚟都係11蚊到啦。咁我就睇埋呢個荷蘭古鎮嘅夜景，跟住就去返酒店，咁就再去游下水啊，浸下呢個按摩池，咁啊完成咗第一日嘅行程。好啦，咁啊瞓醒之後就去酒店食早餐啦，因為我呢個係一個酒店連早餐嘅套票，咁就大概係1150蚊到吓。咁食完早餐之後呢，就返房 hea 一 hea， 跟住就再落去泳池游下水，浸下澤姑池。咁跟住就坐的士嚟呢一度呢個蛇口啦。咁啊 K11嘅 East Coast， 咁啊太子灣呢個地方，如果搭地鐵呢，就係太子灣啦。咁啊嚟到呢個 K11嗰度行下呢個商場。咁打呢個高德嚟呢，就用咗27蚊。就嚟到呢一度啦。咁總結今次嘅2日1夜行程呢，就相當之 hea 嘅，因為我哋喺呢個早上呢，由呢個香港出發呢，其實10點鐘先出發。咁啊去到呢一個大山站呢，其實我哋係食咗個火鍋。跟住呢，就喺嗰個大山站嗰個 A 出口嗰邊呢，就坐的士，即係打呢個高德嚇，咁啊去呢，咁呢就大概係11蚊到啦。咁跟住呢，我哋係喺呢個荷蘭小鎮嗰度玩呢，佢喺酒店隔離。咁啊
玩到咁上下，去游下水啊，浸下澤菇池啊，跟住先再行去呢、一個南頭古鎮，咁其實都行咗15分鐘嚇。咁去完南頭古鎮就打高德車翻去酒店啦，都係11蚊。咁跟住第2日就食早餐，游下水啊，浸下澤菇池啊，hea 埋嘢，咁先就約莫係12點咁啊，打車去呢一個K11嘅 Ecoast 緊一最新嘅商場嗰邊食嘢，咁行到攰，跟住就坐翻呢個地鐵喺度太子灣坐呢個地鐵翻嚟香港，咁大概都係5、6點鐘嘅時間啫。如果有任何問題，歡迎隨時喺留言區話俾我知，我會盡力為大家解答。非常感謝你嘅支持，並且點讚同分享影片，咁樣有新影片嘅時候就能夠第一時間收到通知。